嗱，屋企有時啲家具咧，咁會有一啲損壞噶啦。咁咧，好似我呢個咁咧，甩咗一個手扣啦。咁咧，可以配翻嘅。咁呢啲把手咧嚇，咁咧其實有得配嘅。even你去 Walmart 又好，去嘅五金店買都買到嘅嚇。咁我咧就去Minus嗰度買啦。好，買完嘢翻嚟啦，咁咧就揾到一個類似嘅啦，咁啊唔同款嘅，咁梗唔需要買翻同一個款啦，係咪 ？Cabinet Knot 嚇，就係呢一啲咁樣嘅貴嘅手掣啦，或者係把手。OK， 咁我而家咧就將佢換啦。咁啊，首先咧就將舊嘅一個螺絲批啊。扭咗佢出嚟，咁跟住咧下邊粒螺絲啱啲，咁睇嚟呢個短嘅就會啱啲，咁佢一嚟兩個，跟住咧，螺絲批跟住後邊，轉完後邊咧就轉前邊快啲。好，檢查實晒，咁就全部換晒咯喎！幾方便又簡單。